信大家咧要喺屋企揾一支水咧應該唔難嘅。咁呢一集嘅家居瑜伽咧，我就會用一支水去同大家做瑜伽。咁而家就馬上要示範啦。咁今次咧我就會用水樽啦。咁其實我係利用佢嘅高度嘅，咁同埋佢都要有一定嘅重量，咁佢先至可以俾你做一個支撐。好，跟住落嚟嘅動作咧就好簡單，我哋打開一對腳，跟住咧我哋開頭咧我哋兩隻腳趾咧係指向前面嘅，然後慢慢將我哋嘅右腳腳趾指向右手邊。OK， 跟住之後咧我哋咧會升高我哋一對手水平，我哋慢慢屈曲我哋嘅臀部。令到我哋嘅上身咧去咗我哋嘅右手邊先，咁呢個時候咧即係水樽就一定要係擺埋咗一邊噶啦已經，然後咧你個水樽咧可以就擺咗喺你嘅腳趾尾外面，跟住升高埋另外一隻手。咁點解用呢一支水樽咧？大家好似唔係好明。其實咧，我哋唔用嘅時候，其實都可以做到呢樣嘢，但係。可能有啲人唔識擰佢嘅盤骨嘅時候咧，佢會用咗條腰，因為我哋嘅脊骨咧其實係可移動嘅。你彎曲你條腰，你會發覺呢度有幾節肉嘅。咁呢個咧就錯，做呢個動作係錯嘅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其實係保持我哋兩邊個腰側係 even， 然後慢慢落去屈曲我哋嘅臀部，再做到呢個動作。係啦，咁所以點解要用支水咧？如果你唔用水嘅話，咁你就會發覺咗呢度咧係會 jam 住咗嘅。咁如果我哋呢個時候加支水喺度，我哋嘅高度高咗，我哋嘅腰側咧就拉長咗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正確嘅瑜伽動作啦。咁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都係會用翻呢個水樽嘅。咁記住咯喎，擺喺我哋腳嘅旁邊，咁等陣方便我哋可以攞到。咁我哋同頭先一樣啦，打翻開一對腳，右腳完全指向右手邊，我哋啲腳趾。咁記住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盤骨依然係對住正前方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打開一對手，屈曲我哋嘅盤骨，令到咧我哋兩邊腰咧，雖然我哋側咗呢邊啦，但係我兩邊腰咧都係 even 嘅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拎到我哋嘅水樽啦，然後放喺我哋右腳腳板嘅外面，係啦，升高埋上邊隻手。OK， 咁呢個動作咧就正確噶啦。咁我哋去下一個嘅時候，我哋屈曲我哋嘅前腳，拉我哋嘅後腳上前，然後我水樽放遠啲，大概5隻手掌嘅圍度。係啦，跟住升高我哋後面嘅腳，好，咁樣慢慢放翻落嚟嘅時候咧，都係將我哋嘅前腳屈曲，放翻低後面嘅腳，落翻嚟，咁我哋就可以離開個動作啦。好，咁點解要用個水樽咧？頭先嗰個平衡嘅動作，咁我就示範，如果冇水樽會變成點嘅話，好，你平衡到啊嘛，而家 OK， 你試下離開個水樽。係啦，佢可能隻手咧會掂唔到個地下啦，甚至乎咧佢條腰啦就會攣咗啦，同埋佢嘅平衡力咧都係會差咗嘅。係啦 ，OK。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。